器官咁巴士閉，遲成粒鐘。Come in。水官唔係催你，冇第句㗎啦。咁唔係催我係咩咧？今日 case 好 full，你審唔晒咧，又要交俾其他老爺接手喎。case 好 full，係咪我問題啊？唔係 ，Christina 一陣又會好唔高興啊。Christina 升咗職得2日啫，你就揾佢嚟壓我，咁我唔高興，重唔重要啊？重要。重要。咁你仲要黑口黑面對住我，係咪屋企有人過身啊？冇。冇就出去還神啦，順便幫 Christina 還埋啊！佢咁嘅料都升到職咧，我驚佢接受啊！啊，等等。你咁關心佢，不如買幾條水魚幫佢放生啦。橫掂全世界啲水魚都咁睇佢。你被控於本年3月8日下午約4時30分喺地下鐵路嘅處所之上使用粗穢嘅言語。請問你認唔認罪？唔認。認啊！阿被告，你認罪就認得積極啲。咁劈下算點啊？係冇食早餐定係唔滿意香港司法制度？我都唔知你講乜嘢。個衰人啊，害到我雞毛鴨血，而家仲夾埋地鐵嚟屈我啊！我死都唔會認罪㗎。地鐵咧係交通工具嚟㗎，地鐵夾埋人類嚟到屈你咧，暫時喺科技上係唔可能嘅。唔認罪唔使死㗎，排期再審。被告初犯。求情，求情。你被控於本年4月27號晚上約7時喺觀塘駿業街66號嘅71便利店偷取2盒微波爐即食飯盒，總值係28元。請問你認唔認罪？我認罪，罪名成立。被告係有一次同類型嘅記錄嘅。求情。我盤頭走咗佬，我開咗公務錢收，我餓得啫。我老豆老母唔餓得啊！紅大晒啊！情緒勒索我啊！你兩老要食飯，人哋打開門做生意，係咪就唔使食飯啊？窮就可以為所欲為啊？咁冬天係咪要放火燒咗人哋間屋要嚟取暖啊？申請賠償令28元。喂，賣6蚊一個特價貨嚟嘅啫喎，但係佢係貼住14蚊嘅。我等過期先偷㗎。咁你頭先又認係28蚊，2個加埋都唔使28蚊，寫到明係12蚊，你要人賠28蚊，你公道啲啊！賠償令12蚊，罰款600，俾半年時間俾你。鬼叫你成日趌嗰個 Christina 咩？成個裁判法院都知最小氣係佢噶啦。人哋而家升咗職啦，大粒過你啦，梗係覆你啦。調你去淫審處，等你成日對住啲死屍啊、性器官啊咁，人生好多姿彩啦。嚟 join 我 Chambers 啦。
揾埋條尾水啊嘛！邊個有錢佬唔想揾翻個大律師做朋友啊？有咩喐，我哋就係佢保命符啦，係咪啊？揾翻幾個大老闆學下炒股票，學下炒樓，有益身心啊！唔好諗啦，我留咗間房俾你。